第三章蝙蝠大災變。衛斯理大感反感，人人都在努力查黃大同神經失常嘅謎，佢有咩權反對呢個反對嗰個？陳長青、黃唐、小國係眼前最易通知又有能力辦事嘅好朋友。我同袁振合醫生認識唔耐，又唔一定揾得到佢，唔使理佢願唔願意。白素吸口氣，好，就陳長青啦。佢古怪設備多，叫佢帶啲設備，盡快嚟。衛斯理遲疑，黃唐嗰邊？白素嘆氣，警方一到，必然封鎖呢區，我哋就唔得活動。衛斯理拿起車上電話，撥陳長青一個最有效嘅號碼，佢哋有約定，交換咗最易揾到對方嘅電話。電話一響就接，但係錄音，要求留言。衛斯理再打屋企客廳電話，都無人聽。衛斯理握住電話望白素，就喺呢一刻，礦洞突然傳出一陣異聲，雖然車窗全關，但聲音入耳，刺耳至極。好難形容呢陣異聲嘅震撼，好似千萬人一齊發出淒厲慘叫。異聲一開始已驚人，但擴大得極快，整個礦洞剎那間似炸開嘅地獄。隨着異聲，一大團烏雲向外疾衝而出。衛斯理手仲握電話，佢同白素經歷過無數怪事，但最初半分鐘都呆咗。佢哋好快明白發生咩事，一陣陣撕心裂肺，聽到寒毛直豎嘅聲音，係成千上萬蝙蝠拼命號叫，一面叫一面向外飛撲。同時，更多覓食返嚟嘅蝙蝠要入洞餵仔，就喺洞口撞埋。蝙蝠感覺極敏銳，雖然視力差，但有超聲波探測本能，高速度飛行唔會撞物，兩隻蝙蝠互撞更加不可想象。但呢一刻，從洞內衝出嘅蝙蝠個個似瘋咗，嘶叫互撞，又撞入反洞嘅蝙蝠群。成千上萬蝙蝠陷入瘋狂，很快車頂傳來急驟啪啪聲，似落冰雹。唔使問，係撞跌落嚟嘅蝙蝠落車頂，聲音咁密集，睇車頭就知，剎那間跌咗幾多。大量蝙蝠撞向車前玻璃，撞得堅決勇敢有力，令人聯想二戰末日本神風自殺隊。每隻撞玻璃都發出啪一聲寒毛直豎，化為血肉模糊一團，連骨帶皮帶肉黏喺玻璃，暗紅血順玻璃流，形成血腥詭異圖案。佢哋未定神，整塊車前玻璃已布滿不知被咩魔力吹動而死嘅蝙蝠。雖然只係小動物，但死亡氣味濃烈，驚心動魄。白素可能唔忍直視血肉模糊，視線偏開。呢一偏使佢見到車外地上已鋪滿跌落蝙蝠，佢哋喺地仲拼命嘶叫、搖翅。佢哋唔係鳥，係地球唯一會飛嘅哺乳動物，眼睛閃令人心悸幽光，充滿妖異。抬頭望，天空已睇唔到，更多蝙蝠遮蓋一切。佢哋架車被蝙蝠擠喺天地間，好似好快都會被擠成血肉模糊。白素比衛斯理早一秒定神，但處呢種環境都驚惶失措。佢定神後第一件事就驚叫：快走，快！要白素驚叫已唔易，而一叫就要即刻走，可見情景幾可怕。白素一叫，衛斯理整個跳起，頭頂幾乎撞車頂。那一瞬，佢心念電轉，礦洞蝙蝠突然瘋狂向外撲，必係洞內有變故，呢變故非同小可，係咪應該遠離定駛入去看？若衛斯理無呢念頭，一聽白素叫即決定高速駛離，以後發展自然大唔同。但若佢第一反應咁，佢就唔係衛斯理。事實上，異象一發生，衛斯理即諗礦洞有異常變故，否則蝙蝠唔會發狂。更重要，李宣宣肯定喺洞內，無論佢從邊來，係咩妖魔鬼怪，洞內變故都可能同佢有關，唔可以丟低佢走。所以白素叫後，衛斯理猶豫約2秒，雖然只2秒，但情況急速惡化。白素叫完即知衛斯理點解無即動，佢伸手按掣啟動雨撥。汽車雨撥普通至極，但自汽車發明以來，改進無數，雨撥始終係2塊皮撥水，無更好方法。雨撥一開，整個車前窗變暗紅，衛斯理同時亮車頭燈，2股強光射出，其實難睇到咩？蝙蝠群以似打包棉花，將車擠埋中間。若只衛斯理一人，有幾秒考慮，佢已決定駛入礦洞，勇往直前，係衛斯理本色。但白素喺度，佢要顧佢安全同意見，所以佢望白素，白素即明白，伸手指向礦洞，佢意見或唔同，但知佢心意，就一定支持。衛斯理發出一聲呼叫，呢種叫聲其實無用，但衝鋒時人人會不由自主叫出嚟。車要從千萬蝙蝠中闖出，等同闖千軍萬馬包圍。車啟動時似陷烏沼，車輪喺半米高蝙蝠層打滑，暗紅血飛濺，車身震幾下，先陡然向前疾衝。衛斯理駕車有特殊性能，否則普通車絕逃唔出，會被蝙蝠埋葬，形成史無前例大慘劇。大群蝙蝠失常，
車似瘋咗，跳躍衝入礦洞。衛斯理陡然覺得白素冰冷手按到佢手背，同時聽白素喃喃原諒我。衛斯理見白素緊閉眼，知佢點解咁做咁講，因為礦洞情景太可怕太深櫃。唔係白素膽小，而係女性對某現象有特殊敏感，形成神經戰略。好勇敢女性見小昆蟲都嚇到發抖，就係呢道理。而呢刻，幾十萬未生無小蝙蝠，玉紅身子蠕動，全從洞壁跌落，鋪滿地上，車疾駛而過，車輪剪過佢哋。呢情景連衛斯理都想閉眼，但佢要駕車，唔可以撞壁，只有咬牙硬睇。幸好呢段時間唔長，一到深處，可怕情景消失，只剩洞外蝙蝠淒厲叫聲隱隱傳入，仍然令人寒意陣陣。衛斯理透口氣，白素呢時先開眼，口唇顫動，想講嘢，但一時發唔出聲。衛斯理伸手勾住佢肩，兩人偎依，很快恢復鎮定。但佢哋一定神，又呆咗。抬頭，強力車頭燈照住礦井旁支架。剛才衛斯理用力絞升鋼籠上嚟，又鎖緊搖桿，籠喺支架下井上。但呢刻只見支架無籠，絞盤數字又顯示372。呢情況顯示咩？表示佢哋離開後，有人鬆開鎖緊搖桿，入籠下降到372米深。只有呢可能。就算李宣宣喺下想上，都唔識鬆搖桿。搖桿無所好嘅可能都無，因為衛斯理清楚自己習慣，那扣生鏽，唔用力而唔開，更唔會自己脫落。而且鎖搖桿時，籠內下降控制都扣上，所以唯一可能係佢哋離開時，有人用籠落井底。但呢可能又唔可能，除佢哋二人，礦洞唔應該有其他人。難道真通陰間，係陰間厲鬼做嘅？一時衛斯理白素思緒大亂，望住直垂井底鐵鏈，講唔出嘢，好耐先齊聲問邊個？佢哋互相問係邊個落井？問完又一齊搖頭。衛斯理伸手指向井下，佢思路縝密，剛才變故太突然，有短暫慌亂，而家已有設想。佢道蝙蝠感覺敏銳，尤其對超聲波有特殊感應，要佢哋集體瘋狂，就係有超聲波做到。白素沉聲，你意思？衛斯理，剛才呢度一定有足以令蝙蝠瘋狂嘅超聲波發出過。白素揚眉，邊個會發呢類超聲波？衛斯理苦笑，礦洞陰森恐怖，而家加個神出鬼沒嘅人，佢哋咁機靈都未教察，而且呢人可能發超聲波令蝙蝠瘋狂，佢哋處境惡劣，可想而知。洞口已聲靜咗好多，衛斯理苦笑，若有人喺我哋走後用籠落井，呢人比我哋優勝，好多冒險精神。白素低頭諗一陣，有可能呢人根本屬於井下。白素呢句唔亦明白，但稍諗，衛斯理就知佢假設井下有通道通某處，係李宣宣落井原因。呢某處可用黃大同講嘅陰間代替，但衛斯理暫時唔願咁做，因為對陰間理解未有結論。李宣宣趕去某處做嘢，某處可能早有人，屬某處嘅人落井等於返屋企，唔使講冒險勇敢。衛斯理明白後點頭同意。白素又道，若落井只係一個人，就容易決定。衛斯理雙掌互擊，係啊，若我一個早落咗，相信你都係。白素甜甜笑，我哋關心對方，就難免兒女情長，英雄氣短。其實一齊行動，必然比單獨有利。衛斯理揚眉，白素聲音輕柔，但呢兩句氣概萬千，佢哈哈笑，早該咁，都唔使見咁可怕場面。衛斯理指出，若早決定一齊落井，唔退出去，就唔遇蝙蝠大瘋狂。白素猶有餘悸，真係嚇人。講緊，衛斯理熄引擎，剎那呆咗。李宣宣駕車直嚟呢度，仲鎮定，熄引擎，放車匙，關好車門。白素吸口氣，而且佢絕無一去不返打算，所以必然有上返方法。衛斯理伸手拍自己頭，剛才佢猶豫唔即落，就係怕兩人全落難以上，但無諗到若井下揾到李宣宣，佢必有上返法。衛斯理到支架，又搖絞盤，上次搖過，鐵鏈剝落好多，今次唔敢吃力。一陣，籠吱吱聲上，白素一直亮筒照，籠一上，佢望入去，陡然驚訝至極。衛斯理站角度唔同，只見籠空，但白素望籠底，佢睇唔到。白素抬頭望衛斯理，衛斯理跨步望籠底，都驚呆。籠底有層煤石，上次絞上時有亂腳印，證明剛有人用。而家煤石平整，顯然有人故意弄平，平整煤層上清清楚楚寫咗一個字，係國字。
呢個國字寫法，衛斯理再熟都無，正是國大偵探小國嘅簽名式。佢哋喺洞口遇蝙蝠災變時，落井嘅人竟然係小國。國字明指呢點，但衛斯理白素仍不由自主搖頭，難以相信。小國離開佢哋屋企後，點可能同佢哋一齊到呢度？佢哋嚟時絕無跟蹤，衛斯理絕對肯定，若連呢點都唔肯定，早喺冒險中被淘汰。但小國幾乎同時到，佢哋入洞後，小國跟入，嗰時剛入陌生危機環境，絕想不到有人後面跟，小國小心就已唔露聲色。之後衛斯理吃力搞龍，可惡小國躲一邊，唔出來幫。到衛伯二人上車駛出，小國趁機入籠，直落井底，呢啲都唔難推測。成謎係：一、咩令蝙蝠災變；二、小國點嚟；三、最困惑，小國無必要咁冒險，就算受人委託，值得拼命。落井深過300米，兇險同走入食人蟻區差唔多。咩驅使小國咁做？白素顯然同樣疑惑，兩人沉默超過1分鐘。